上個仔咧係支離破碎嘅家庭中長大。點講咧？我以前咧，我喺我而家嘅老婆喺埋一齊之前咧，我有一段非常失敗嘅婚姻。我前妻係勾佬跟其他男人走㗎。所以咧，我對家庭對忠誠其實特別睇重。後來遇到我而家嘅老婆咧，佢比我細6歲，無論個樣啊、身材啊各方面都幾正嘅。一開始咧，我哋感情就真係幾好，尤其是有咗個仔之後咧，我就更加開心。我就覺得自己整個生活啊，就終於走上正軌啦。你明白佢意思嘛？明白。後來咧，咁我就因為屋企經濟壓力實在太大啦，老豆咧病咗，個仔又細，屋企所有嘅開銷全部都壓喺我身上。咁我就唯有出去做工地啦，因為我唔識做其他嘢，我就去工地做嘢。咁你知㗎啦，做工地嘅一年到頭我都翻唔到幾次屋企。我唔喺屋企嘅時候咧，我媽就同我老婆經常有矛盾。我媽就周不時都打電話俾我，同我講老婆呢樣問題嗰樣問題。咁嗰個我媽嚟㗎嘛，一手一腳湊大我㗎嘛，咁我肯定係信我媽㗎啦。咁再加上我呢個人咧，的確咧脾氣又唔係咁好啊，有時候講嘢啊做事都非常之衝動。再加上主要係我前妻對我嘅傷害真係好大。有幾大？佢俾我留下種無法擺脫嘅陰影，因為佢可以勾佬咁樣擺脫我擺唔要呢個家。我就覺得我係覺得佢根本就冇人性啊！我覺得佢根本就唔係人嚟啊！所以我就根本就擺脫唔到佢陰影。所以我就特別驚再俾身邊嘅人背叛我。只要一聽到屋企有啲風吹草動咧，我就容易往唔好嘅地方諗。咁一諗下咧，我就忍唔住就同我老婆嘈住咧，我有時就忍唔住就會喐手。我都知喐手唔啱。但係每次喐手之後，雖然我都有後悔過，同佢道過歉，但你明唔明？有時候火氣一上嚟嗰陣，我根本就控制唔到自己啊！咁你控制唔到自己嘅話，咁有時候咧唔係話我哋個個人都可以忍㗎喎。你可唔可以講嘢大聲啲啊？啲人話你講嘢細聲咧。而家咧，而家好咗好多啦。好嘅，係啊。咁你嘅意思即係話你比較緊張嘅時候咧，你會有對老婆有暴力傾向，係咪咁嘅意思啊？即係你知人係有情緒噶啦，咁你嬲嗰陣你就自然就想喐手。我就話一嬲我係好想喐手。我知道唔啱，但我控制唔到自己嘛。控制唔到啊，係啊。咁你咪去睇醫生啦。如果咁樣嘅，我唔覺得我自己有咩問題喎。我自己咁佢如果唔激嬲我，佢冇發生咩問題，我唔會咁嬲噶嘛。咁如果一激嬲你哋打鳩齊人哋，咁你有咩意義啊，哥哥？跟住你聽我講。咁如果我講錯少少嘢，你又激嬲你又打鳩齊我，咁點相處落去啊？但係人一火滾嗰陣就係咁，我唔知道你哋有冇啲咁嘅情況，但係我一嬲嗰陣我就真係忍唔到自己嘅。嗱，我都好嬲嘅，我有冇打過靚仔啊？我有冇打過表妹啊？我有冇打過人啊？但係你唔知佢真係好過分嘅。後來有一次就嘈得好犀利，佢帶住個仔走，嗰陣時個仔先至5歲啊。我揾咗佢整整1年時間啊，我心裏邊又好急，而且好憤怒。我硬係覺得佢出邊就係有其他男人，如果咪點解會走咧？個仔先5歲，佢帶住個仔走埋，我就覺得佢就係要背叛我，就要徹底離開呢個家。所以我諗尾我終於揾到佢，然後我想辦法將個仔就接咗翻嚟，佢就為咗個仔咧又跟住翻咗嚟。但係翻嚟之後咧，佢就成個人變晒啦，佢就一直唔肯同我親熱。我幾次想同佢同房啊，佢都唔肯，搞到我日日情緒咧就好崩潰。咁有晚咧，我飲咗啲酒，然後咧飲咗啲酒之後，我又做咗啲好相對過分嘅事啦。我就將佢鎖咗喺屋企，我就唔俾佢出去。當時咧，因為我心裏邊就得一個念頭，就唔可以再俾佢走啦。個仔唔可以冇咗阿媽啊，所以我成個人都糊裡糊塗噶。明白。所以我當時咧，你咁樣啊，好唔好啊，哥哥？你咁樣啊，你話你約咗你太太嘅，咁你太太連咗咪未？不如我哋直接連埋你太太上嚟好過啦。好啊，你同佢傾下你。嗱，我見到有個匿名嘅，我啱先見到有個匿名嘅，但係而家又唔響度。呢個下邊嘅哥哥嘅太太，你可唔可以連下上嚟？你哋係咪約好咗連咪嘅？如果係嘅，不如我哋連咗佢。呢個太太，你問下你太太係咪真係入咗嚟你直播？係咪？另外喺直播間講，
呢個匿名嘅哥哥嘅太太，你係咪入到嚟我直播間？如果你方便嘅，你可以匿名連咗咪佢。我係用佢約咗㗎，佢冇正面回答我，但係佢應該係入咗嚟㗎啦。嗱，咁我哋今日咧，如果有金牌調解員嘅咧，你哋各就各位啊，同埋咧想連上嚟嘅，想和好嘅，想解決問題嘅，匿名連咪，呢個聽眾嘅太太喺唔喺度？呢個聽眾嘅太太喺唔喺度？響度嘅可唔可以連上嚟？我而家等緊你。嗱，好啦，嗱，我見到有個匿名嘅連咪，我而家連佢上嚟啊，哥哥仔吓。好啊，你幫我同佢傾下啦。喂，你好。啊，你好，小婉姐姐啊。係，你好。嗱，阿姐姐，咁你呢上邊嗰個係咪你先生？你哋約咗上嚟傾嘅？係啊，佢約我連上嚟，佢係想同我好返，但我一早已經同佢講過啦，我絕對唔會同佢喺埋返一齊嘅。我依家淨係希望話佢唔好再打攪我哋兩母子。佢依家出咗獄，成日跟蹤騷擾我同個仔。我依家真係好驚啊！我日日都要提心吊膽。咩出獄？咩意思？出獄又係咩意思？佢之前係坐過監嘅，佢鎖住我啊！佢鎖住我，然之後我屋企人報警，我先俾人救翻出嚟。咁你點解鎖住佢嗰個哥哥？我鎖住佢啊！我係唔俾佢走啊！你講下咩狀況，姐姐啊？你講下。啊，小婉姐姐，你聽我講完先啦。嗱，啊，當初佢阿爸得咗肺癌嗰陣時，我啱啱生完仔，佢阿媽就要去照顧老爺，我就湊個仔啦。其實嗰時同佢相處得比較多啲。當初我嫁入嚟嗰時，我收咗佢哋係11萬禮金，但我冇將呢啲嫁妝帶翻過嚟，就因為呢件事呢，佢阿媽由頭到尾都睇我唔順眼，處處都針對我，所以我哋啲關係一直都好差。咁我後尾就帶住個仔翻外家，佢就會同我老公話我出軌勾佬。小婉姐姐，你知唔知啊？佢明知我老公好敏感，佢成日都喺佢面前暗示話我喺出邊同人有路，話我勾佬，話我喺屋企着得好姣，成日同人講電話乜嘢啊？咁我老公本身佢因為佢前妻係幫佢戴咗頂帽先走咗。事實上你係咪着得好暴露或者去勾某佬之類嘅咧？有咁嘅行為咧？冇啊，係佢疑心太重啦。佢一聽佢阿媽咁樣講咧，佢每次翻嚟都同我嘈啊。因為佢成日都喺出邊跑嘅，佢好少喺屋企。然之後咧，佢就喺屋企裝咗個小眼睛，佢隔半個鐘就一定要我打電話或者開個視頻報備俾佢，唔俾出門噶。係啊，好過分噶。點解要半個鐘嘅哥哥批准啊？咁我都係關心佢睇下佢哋做乜嘢啫，係咪啊？咁你唔使半個鐘噶嘛，係嘛？有冇人係半個鐘嘅咧？咁佢有冇嘢做？我半個鐘揾佢一次，通過視頻，佢影響佢乜嘢咧？嗱，你聽下啦。如果我有時冇及時覆信息，冇及時覆電話，佢就不停打電話嚟嘈我，一嘈就成個幾鐘噶啦。嗱，有時我如果俾佢知道我私自出門嘅話，佢媽第一時間就會打電話通風報信嘅。點解有時佢喺珠海，佢就會即嘅？刻翻嚟。你話乜嘢？佢唔俾㗎，即係佢唔俾我自己出門嘅，一定要經過佢同意嘅。點解咧？如果我點解咧？出咗去啊，咁我媽唔俾你出門都為我哋好啫。唔係我話你啊，點解唔可以自己自由出入咧？我出去咧，一旦俾佢知道咧，佢喺珠海，佢會即刻趕翻嚟打我噶。如果佢喺外地，佢就會當晚翻嚟都一定會打我噶。佢一開始打完咧，佢仲會道歉，但後尾佢越嚟越過分啦。咁點解啊，哥哥？我問你啊，我個人身自由嚟嘅，你都可以自由出入，點解佢唔可以自由出入咧？點解佢要向你報備咧，哥哥？我出去，我係為咗呢頭家，我要揾錢，我要養家。佢出去做乜嘢咧？佢出去有咩事咧？佢有冇朋友？佢有屋企唔得咩？佢就屋企湊小朋友就得啦。佢點解冇朋友嘅？點解冇朋友啊，姐姐你？我係冇朋友噶，俾佢搞到。唔單止冇朋友，我而家親戚都冇埋啊！有次我舅父病得好緊要，咁我翻外家去探病，我夜晚冇翻嚟，我冇翻屋企住。第日我翻到嚟之後，佢就一口咬定我係背叛佢，話我喺出邊滾。佢扯住我頭髮就咁樣打我，用煙灰缸打到我成身瘀埋啊！佢仲攞啲煙頭嚟辣我，辣到我成身都好多印。佢甚至攞個仔嚟威脅我，我實在好驚，我先至
帶埋我仔匿埋起身啦。你講呢啲做乜嘢咧？你舅父病重，你點解事先唔同我講咧？我媽打電話話你冇翻屋企，話你出咗幾個鐘。如果你出去真係俾人屌啊，幾個鐘時間都唔知俾人屌咗幾多次啦。唉，我真係有冇？